當你賺到一世都使唔晒嘅錢，或者當你個品牌已經遍佈全世界，個個人都識嘅時候，你覺得你會唔會開心呢？作者就話俾我哋聽，上市嗰一日，我只係有少少遺憾，因為嗰場精彩嘅冒險好似已經完咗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el 老闆，目前經營緊5間鋪頭，咁終於都迎嚟呢本書邂逅嘅大結局啦。咁新嚟嘅觀眾，我要大概講一講呢本書。呢本書嘅作者呢，其實就係 Nike 嘅老闆，喺佢70幾歲嘅時候就寫低咗呢本書啦。咁作者想留俾下一代嘅唔係一個賺錢嘅 formula， 而係一種人生觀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呢一集啦。咁作者喺書入邊呢，俾後輩最大嘅建議就係，千祈唔好隨隨便便就咁樣揾份工啦，要揾你嘅天職啊！如果你只係為咗人工去返工嘅話，咁你遇到挫折嘅時候一定會退縮啦。但係如果你係為咗一份屬於你嘅天職嘅話，即使每日做得好辛苦啦，或者有人喺後邊搞你啊，你依然都會覺得嗰份痛苦係值得嘅，係有意義嘅。咁當初作者做 Nike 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唔係想做到世界第一嘅，而係佢真心相信跑步呢一樣嘢係可以改變世界嘅。咁我自己呢，就開咗5間鋪頭啦，咁個過程入邊其實都會有好多好攰啊，或者好 frustrated 嘅時候嘅。但係當你見到你件 product 真係幫到個客，真係可以改變到其他人嘅時候，嗰種滿足感先係真正支持你行落去嘅燃料啊嘛！你要揾到嗰一件，即使係失敗，你都唔會後悔自己做過嘅事。唔知大家揾到未呢？咁作者呢係一個極度好勝嘅人啦，佢一世人都想打敗 Adidas， 但係去到最後，佢發現贏嘅本質其實唔係要踩死對手，而係唔好停低。佢話如果你可以一直跑落去，就算你唔輸嘅話，喺創業路上最重要嘅唔係你贏咗幾多次，而係你每一次跌低之後，你都仲有勇氣去再跑多一步，願意去踏出多一步。Nike 呢簽咗 Michael Jordan 之後，就創造出 Just Do It 呢一句口號啦。但係其實呢一種精神嘅延伸，佢哋賣嘅唔係鞋，而係即使所有人都唔睇好你嘅時候，我都依然要去嘗試嘅瘋狂。而呢一種瘋狂呢，先係一個人、一間公司最難俾人模仿嘅競爭力。而呢本書呢嘅大結局最觸動到我嘅就係作者坦白講出咗佢嘅遺憾，佢因為太專注事業而錯過咗好多同大仔 Matthew 嘅相處時間啦。而最後一次呢，大仔喺潛水意外入邊過咗身啦，呢件事就成為咗作者一生最大嘅痛。而呢一個亦都係我哋追求 FIRE 財務自由嘅人要反思嘅位啦。其實賺錢呢係為咗自由，但係如果你喺追求自由嘅過程入邊而失去咗最珍貴、最重要嘅親情嘅話，咁其實你算唔算贏咗呢？而作者寫咗呢一本書呢，其實 kind of 係一種自我救贖嚟嘅，亦都提醒咗我哋喺瘋狂工作嘅同時，都要好好望下屋企人，同埋記得返屋企同屋企人食餐飯。好啦，咁呢一本書呢，5集嘅系列就終於都圓滿結束啦。作者由50蚊美金去起家啦，到對抗銀行、對抗政府，最後仲成為埋全球霸主啦。佢用佢一生時間話咗俾我哋聽，人生就係一場長跑啦，唔好驚失敗，要驚嘅係你成世人從來都冇做過啲好癲嘅嘢。
咁希望呢一個系列都可以俾到你 energy 啦。咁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想即刻收到我嘅片嘅話咧，就可以打開呢個通知啦。如果你有啲咩書想我繼續講嘅話，你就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咯。我係 Mel 老闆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